Hello，嗨，晚安，見到 Honey，有人未呢？我真係浮總呢個頂點啊！係啦，大肚婆係特別無聊㗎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呢就好無聊咁樣呢，就開一個 live。Hello，欣欣。Honey，你可唔可以上翻張床？唔係，Honey上床。上翻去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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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上翻去 ，go。做咩啊？好啦，佢都係唔理我㗎。我點樣可以熄咗呢個電腦 mon 佢咧？等佢唔好反光咧。好似唔得。Hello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啱啱就過完聖誕，哇！我成個癲婆咁。係啦，啱啱過完聖誕啦，我都收到好多 fans 送過嚟嘅禮物啦。跟住咧，其實我之前都睇咗一啲我覺得好得意、好中意嘅禮物嘅。就係 puzzle 啦。咁啊，雖然好似都係呢啲樣嘅 puzzle 啦，但係for大肚婆喺屋企冇嘢做嘅時候咧，就要靠呢啲嚟過日神啦。其實咧，尖下巴，哦，多謝。只要之前嗰晚唔係食得好重咧，其實我都係屬於尖下巴嗰一紮嚟㗎。呢個都係聖誕禮物嚟嘅，呢兩個係寶嚟嘅。OK， 繼續。邪惡嘅棉花糖，多謝。有封聖誕卡，同埋有史迪仔貼紙，同埋大家嘅祝福。史迪仔貼紙，哎呀，好開心啊！史迪仔嘅寶仔啊，咁我就可以 mark 低晒所有嘅，即係寫下日記啊，寫下書咁樣啊，寫下啲我啲烏龍嘢啊。BB 係女嚟㗎 ，Alex 咧，佢咧就去咗踢波㗎，佢做佢人生之中佢認為佢非常重要嘅一項運動啊，因為咧佢曾經同我講咧，如果佢唔做生意咧，佢就會去做一個職業嘅足球員嘅。跟住我就笑咗啦。係啦，啱先咧我 show 俾大家嘅禮物咧，就全部都係24號嘅時候咧 fans， 即係我去咗一個 event 啦，咁 fans 送俾我嘅禮物嚟嘅。呢個係有個聖誕卡㗎，我好開心喎！啲字好靚喎，呢個有個叫做應該係阿偉嘅，佢張聖誕卡佢啲字好靚。點解要咁對我？即係咩啊？好耐冇 live 啦，係啊。係咪寄去 TVB 度啊？係啊，可以寄去 TVB 嗰度，或者寄去我個唱片公司都得啊。跟住咧，又係朱古力。我依家喺屋企，我老公好搞笑。你講緊 KJ 好搞笑啊？有冇 Alex 有冇踢球隊啊？佢有踢到球隊。喂，呢個 live 係我㗎，係問我嘢啊，唔係問佢嘢啊，唔係問我佢嘅嘢啊。我呷醋㗎啦會。我依家係咪喺澳門？我依家喺屋企啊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仲收到好多好得意嘅禮物啦，即係例如漏斗啦，仲要係藍色嘅漏斗。咁我冇認真計過呢個漏斗究竟有幾長時間，幾多分鐘。不過我覺得好靚，所以我會將佢擺喺枱頭嘅。
啊，係喎！上一次我自己話要食朱古力嘅喎，對唔住啊！我今次因為收咗好多朱古力啊，係啊！我依家其實我好想起身，因為後邊呢一啱都係朱古力，呢個都係朱古力嚟嘅，係聖誕老人嘅朱古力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因為我覺得佢好靚，所以就擺咗佢喺一個好遠嘅地方咁樣。哦，好啦，咁啊頭先咧，我喺呢個 Instagram 上面咧，好靚啊！我知點解啦，我知點解今日會即係大家會覺得我相嘅好似瘦咗咁啊，因為我今日好聰明咁樣咧，我喺呢個 Instagram 上面有個 tag 咧，就話我換咗一部手機，咁嗰部手機咧係有呢個美 Maggie 嘅功能啊，即係美顏嘅功能啊，所以咧，點算咧？我點解可以掹咗個 mon 嘅插掣咧？我仲未研究到點熄咗個 mon 佢啊！喂下佢又嚟啦，咩方法熄咗佢咧？呢度 yes，咁佢就唔會成日着啲藍燈咁樣。我啱啱講到邊啊？依家記性好差就係講緊我用咗呢個即係靚啲嘅靚女嘅呢個相機，唔係即係有美機嘅手機，係啦。咁咧我就覺得好似好靚咁樣咯。跟住咧，咁因為呢度啲燈比較黃啦，咁所以咧我就額外加咗一個打燈嘅嗰個圓圈啊，咁就唔會令到塊面好黃啦。係咪好聰明啊？我都覺，唔好讚我。係成功啦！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個 post 入邊咧都有人問我究竟邊個係 David 啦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 David 咧係呢個喺我後邊嘅呢一個攬枕啊，就係佢啦。就話説咧，喺我公開我有咗小朋友之後咧，新啲風記唔記得我？係啦，就話説喺我公開咗我有咗 BB 之後咧，咁就有一啲好好嘅即係客戶啦、朋友啦、sponsor 啦，就送咗一啲禮物俾我咁樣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禮物，係我自己我覺得好需要嘅一樣嘢，就係就係孕婦嘅攬枕。咁咧佢就話説咧就可以當 iPad 咁樣挨住喺後邊啦，又可以咧喺瞓覺嘅時候咧係攬住佢啦，咁就好似好舒服咁樣，又可以晾住個肚。Panda 遮上身個黑眼圈同個眼袋不嬲都有噶啦。係啦 ，David 係大肚婆專用嘅。我瘦咗好多，我冇瘦到，其實我肥咗。我又問 Jenny 你記唔記得我啊 ？Leslie 係男軍嚟噶嘛？點會唔記得咧？哈哈哈！回信係啦，講起信咧，對唔住大家，因為由於信嘅數量實在係太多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到依家都我淨係可以同大家講對唔住大家，我仲未睇晒，睇咗少少啦。係啦，咁咧呢一紮咧，呢一袋入邊咧，其實都幾重嘅，咁就有好多嘅信啦，同埋好多嘅咁熟嘅呢個 Hello 家妍，一啲需要等待回覆嘅嘢啦，同埋我仲有好多係嗰陣時生日都仲未拆開嘅信件啊，咁所以咧唔好意思啦，如果大家想
收回信嘅話咧，又要可以唔係，因為呢輪就可以好快可以睇到啦。因為我呢輪真係得閒好多啦。可唔可以睇下我個肚啊？其實睇唔到咩？而家就係咁樣咯。哎呦，好得意。係啦，咁其實又未去到好大嘅，坐低嘅時候會覺啲咯。我好似好攰，其實我唔係好攰。食多啲菜對 BB 好啲。Honey 喺邊度 ？Honey 頭先咪出現咗咯。Honey，你上嚟。哦，good girl。咩手 good girl？咩嚟㗎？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嚇？邊個啊？哎呦，有 Honey 喎！哇，好啦，good girl。OK，good girl。做咩啊？好啦，咁其實我都冇乜特別嘢要同大家講，講完啦。BB 仔係女嚟嘅，越難越愛。我個人瘦，我個肚就唔算大，都係㗎。How are you and your baby？我諗應該都 OK 嘅。係啊，依家係咪住喺澳門啊？我周圍住嘅喎，我一時又住香港，一時住澳門，咁所以咧都冇特定嘅地方。做咩啫？Honey你搶鏡？呢個動作應該會有雙下巴，算啦。Oh Chantel，Hello， 不如唱下愛。從來全無後悔，唯有愛。哎呀，我唔記得攞埋嗰個唱 K 神器啊，淘訊嘅唱 K 神器啊。或者我過2日再開，咁咪可以唱咯，係咪？值得花費時光去靜待，似爸爸定似媽咪？記住大肚婆唔食得西瓜，懶同埋辣都唔食得。似爸爸定還是似媽咪呢個問題呢？其實呢，就未有呢個真正嘅結果嘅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因為其實有照嗰啲超聲波啦，咁我見到張相，咁佢個頭骨嘅形狀係似爹哋嘅，咁所以咧，我依家就好擔心咧，佢似爹哋咧，因為爹哋隻眼比較細，同埋單眼皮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好驚我個女就似爹哋咁樣。咁我希望咧，佢好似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咧都係哦。有人 cap 咗我雙下巴，你試下出街啦嗱。OK， 唔理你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咧就似媽咪多啲嘅，唔係，因為我細個就似爹哋，大個咧就越嚟越似媽咪。我嘅嘴以下嗰半 part 咧係似媽咪，我上半 part 係似爹哋，所以其實咧我個鼻梁係比較矮啦。跟住個隻眼又比較腫啦。Hello 嘉賢，瘦咗好多啊，多謝啊。咁係好定唔好啊？食多啲含葉酸嘅食物，有啲咩係含葉酸嘅食物咧？我就有食開葉酸嗰啲 supplement， 咁所以葉酸嘅食物我就唔知係咩嚟㗎啦。最緊要身體健康，多謝。圖爾 Captain， 好啦。我隻眼大過佢爸爸隻眼咯。Alex 好返未？似我都恐怖，個眼袋好得人驚。呢個叫 Shirley 張嘅人。多謝你啊！我覺得我個眼袋咧係一個標誌性嘅嘢嚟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冇咗仲得人驚。Hello，
哦，食多啊，即係咩嚟㗎？食多啊，即係咩嚟㗎？同 BB 老豆仲成日耍花槍，係啊，我成日都同佢耍花槍㗎。呢個係情趣嚟嘅。佢又成日鬧下我啊，我又成日鬧下佢咯。唱越難越愛，越難越愛都好多年㗎啦。我哋唱啲新歌啦。我唔係素顏啊，阿言兒。倒數去邊？倒數呢，我就會喺澳門就同屋企人同埋佢屋企人一齊過嘅，應該係。咁啊，可能到時會有啲朋友嚟探我啦。啊，聽聞Alfred 同埋 Hubert 都會好似喺澳門 countdown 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可能有機會睇下佢。如果 countdown 完冇乜特別嘢做，我又未有睡意嘅時候，就可能出去食個宵夜咁樣咯。依家見到未見㗎啦，但係著衫係可以遮到啦。同埋我覺得，自從有咗 BB 之後呢，係成日都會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啦。即係例如可能見到啲自己之前着開嘅褲唔啱着咧，都會灰到一個頂點，係啦。咁跟住，如果咧有陣時臨瞓咧，特別係臨瞓嘅時候咧，個 BB 咧會喺個肚度喐得好勁嘅，即係佢有陣時喐嘅，即係例如呢個係肚皮啦。咁 BB 就會咁樣喺度喐啦，有陣時係踢上邊啦，有陣時就會踢入邊嘅喎。咁嗰個感覺係其實好奇怪嘅。緊唔緊張啊？我覺得應該未開始緊張，因為其實依家咧有陣時會諗翻起，即係唔係諗翻起，即係會幻想，喂，第時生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啊？我會唔會唔識得分陣痛定還是唔識得分，即分唔到陣痛同埋搞肚痛呢樣嘢？咁啊，開刀還是順產咧，都希望係順產嘅。Alfred 話我好無聊，係啊，我真係好無聊。我決定陣間再 send message 過去俾 Alfred。我頭先都 send 咗個 message，咩喺鏡湖醫院生 BB 嗎？鏡湖醫院喺邊㗎？未聽過。啊，係啊，我今日生咗粒瘡，好大粒，冇事嘅。好掛住我，多謝。想順產係啊，但係聽聞順產又唔知要剪臍帶，唔係喎，開刀都好似要剪臍帶。總之佢哋講到好恐怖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即係人一世物一世，點都要去試一試嘅一樣嘢嚟嘅。即係因為仲要呢樣嘢係女仔獨有可以經歷嘅一種感覺啦。咁因為即係我覺得好似所有嘢都係順其自然會比較好啲咯。媽媽會係10級痛楚，下年追多個，下年就唔好啦，攰啊嘛會。我個 PS4 喺個廳度。阿 Billy Chan， 你話永遠懷念我未死㗎。唱麻醉仲未派台啊，不過係好聽嘅。然後一對情侶愛到我們入睡，就預備我的心隨時給粉碎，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到我生完 BB 之後咧，如果我嘅身體回復得快嘅時候，Hello 黃志源，呢個廖寶山嘅師妹係嘛？佢應該係
10年之後結婚啊？結婚嘅嘢咧就遲啲先講啦。好近嘅，好大面，多謝。唔係剪臍帶，係剪陰唇。係啦，諗到都已經覺得好痛。多啲 exercise。幾時派？就等生完 BB 先派啦。呢個琪琪係咩事啊？買晒 BB 嘢未？未啊！我而家咧尋覓緊呢個二手嘅 BB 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身邊有啲朋友咧，有啲 BB 床咧，又冇用嘅時候咧，咁不如介紹俾我，或者係可以俾我，即係有個網站或者有啲咩地方可以揾到 BB 床咁樣，咁就好啦。因為咧，聽聞咧用二手嘅 BB 床會好啲，對 BB 嘅健康都會好啲。派利是，哦，思龍 ，Hello 思龍，派利是，我今年先至同人哋講話，如果我下年結婚，咁我今年都未使派利是住喎。跟住我仲可以繼續逗人哋利是，咁我生完 BB 啦嘛，咁 BB 又可以逗利是咯喎，咁咪可以逗2封利是咯。咁如果我下年再下年，即係18年先結婚嘅話，咁咪可以逗好多利是咯，係嘛？係咪咁講？派利是應該係結咗婚先派噶嘛，所以我幾弟都唔結婚住，係為咗唔派利是，所以唔結婚。睇下先，到3、4年之後教個女唱越難越愛。好奇怪啊！教自己小朋友唱自己歌，我可以教佢唱兒歌咯。買二手嘢好容易買到 Made in China 嘅噃，結咗都有得鬥。結咗都有得鬥嘅咩？梗唔係啦。Hello 小美。仲有冇啊？拆晒啲禮物未啊？麻醉幾時出啊？等我生完先出啦。拖咁耐先結婚唔係咁好，應該生完就收咗肚，影相會靚啲。唔急啊，結婚嘅嘢。其實呢個年代都已經係，即係點講呢？我覺得係一個女性都有自己主導權嘅一個年代嚟嘅。咁唔一定要靠個，即結婚係一張紙咯，真係。咁唔使話一定要結婚啊，或者唔使一定要靠個男人先生活到噶嘛。Frankie Lee，你有 BB 床係幾月生啊？預計5月頭啦，4月尾5月頭啦。因為其實醫生都話我係第一胎啦，我瘦啦，同埋後生啦，我有機會係早啲生，即係 BB 會早啲出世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預計5月頭，但係有機會4月尾咁樣。去咗澳門嘛？咩咗澳門？反清復明，多謝大家都好支持呢個蛙鬼想學去喎。生完先出，我咪有排。Alex 收到個堆藥，有冇俾我激死咗？佢係無奈多過激死咯。我尋日一路買緊啲藥嘅時候咧，咁啊
係啊，我嘅好朋友啦，Kelly Jackie 同我一齊過去買嘅。咁我一路買緊嘅時候咧，佢就話我咧揀緊有啲咩感冒藥嘅時候咧，我個嘴角咧一路有一個好邪惡嘅笑容。即係因為我一路揀緊啲藥嘅時候咧，就一路幻想緊啊，佢收到咁大堆嘅嘅西藥嘅時候會有啲咩反應咧？佢究竟係會嚇親啦，定係愕然啦，定係無奈啊，定還是係會笑咧？咁so far 佢係似係冇反應多啲，但係咧呢個係都幾好笑嘅一個經驗嚟嘅，因為咧咁樣咧令到佢咧呢一世都會記得咧唔可以唔食感冒藥咯。係你有冇咩？係你有冇同佢講塔冇？刷都未刷。有冇諗過出首歌送俾女女啊？其實想嘅，但係咧，因為呢輪咧好多，即係其實啱啱，其實啱啱我知道阿謙啦，陳詠謙即係幫我哋填呢個麻醉同埋痛醒嗰個填詞人啦。咁佢都生咗一個男仔嘅，咁佢作咗首歌，咁因為佢係自己作咧，我覺得係特別有意義嘅。咁所以如果咧我要寫首歌俾個女咧，如果唔係自己寫咧，就唔係，即係好似個意義唔係好喺度咁樣樣咯。係點解要江探？冇啊，即係好多時，即係我記得我細佬出世嘅時候啲。Alex 翻嚟啦！睇下佢翻嚟啦！佢翻嚟。What are you doing 啊？你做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你伸過隔離啊！我要開機啊！你咩伸過隔離啊？我要出團啊！你出咩團啊？魔獸啊！佢想打機喎，我唔喐。你做咩啊？你唔係踢完波，你踢完波翻嚟唔沖涼？你去沖涼？我依家霸住佢個位，佢打唔到機啊！佢係一個職業嘅打機人，點解咧？你見到我張凳係一張職業嘅打機凳。Please，叫你講下嘢喎。Please，好 dirty 啊！啲人踢完波翻嚟唔沖涼，好 dirty。佢走咗啦，佢應該喺度話我阻住佢打機啊！你個賤人，做咩啫？唔係啊，佢唔係玩 LOL 啊！你嗰個 game 叫咩名啊？窩火吓？窩火啊！即係咩啊？魔獸世界。魔獸哦，魔獸。有人問佢有啲 BB 嘢，你要唔要？但係我哋點俾你？我哋買咗 BB 嘢啦，我爭張 BB 床咋，但係我一定要二手嘅 BB 床。你知唔知點解你開唔到機？你
識叫我幫啊！Oh shit！有人問你係咪 YouTuber 喎？ No. Why? I only watch. 成日打機唔得㗎，要睇多啲臭女經啊！阿 Chin Man 講㗎，定還是佢叫師兄咧？哦，你今日着車路士球波衫喎！ Oh shit！其實佢係曼聯球迷嚟㗎。我哋成日嗌交嘅。Peace。做咩啊？我攞張凳過嚟，你一陣再。佢要拋我走啊！有人問你邊個 server 喎？唔好咁啦，乖啦。你做咩唔沖涼咧？你個人好 dirty。我知。唔準關，去沖涼先，沖涼先，沖完涼先打。聽唔聽到啊？出團啦4-0啊！車路士炒曼聯。咩啊？咩曼聯4-0啊？係車路士4-0曼聯啊！一齊出嚟踢波，話你唔沖涼臭啊！你中意啊嘛？ dirty， 我唔中意咯。哎呀，C 龍都話你臭啊！好臭咯！你企喺度打機，我俾你打。啊！佢哋話你唔沖涼唔可以打機啊！快啲啦！ Cannot 啊！快啲啦！ So fast, let me finish this one, okay? 蘇士咩嚟咯 You love it. 係東拉湖咯！快啲啦，沖涼啦！我係同我細佬一齊住㗎，不過細佬喺樓下。曼聯又嘟一場喎！冇啦，佢叫佢依家拋我走，佢唔俾我同大家呢個 Facebook Live 啊！好慘，好慘！佢阻住我同大家 Facebook Live 啦，咁嘅仔。喂，人哋話就嚟做老豆，唔好成日打咁多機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快啲沖涼啦！Why you don't go to shower 咧？Later 啊！可唔可以同大家講拜拜啦？拜拜拜拜拜拜！你梳頭都冇用嘅，梳頭都係醜樣嘅。做咩啫？你做咩扮丁字高啫？咦？好啦，拜拜！我唔阻佢打機啦，拜拜！哎，我點樣刪啊？我仲未刪。點刪㗎 I don't know。我係棟有面咧。點樣熄咗佢啊？死啦！我唔識用，完成好似係。